你好，你好。有啲事情想係了解下嘅，唔該。出嚟先啦。你入嚟先啦。咁咪叫你叫啊？叫啊，冇所謂。呢位家長，你係啊留意下出邊嗰啲成績表，嗰啲學生成績表，你確實係咪有呢啲學生先？係咪成績真係咁好喺度補先？你了解咗先，先至決定喺咪喺度補習。因為懷疑咧，有人咧係用出邊啲假成績表嚟咧，係呃學生家長嘅。唔該，了解清楚。啊，點解㗎？唔會，唔緊要，可以去教育處，可以去教統局教育處了解下嘅。係啊，你好，你好。我都唔識，我叫你。你係咪呢度負責人？我都唔識字嘅，搞唔係啊，應該唔係嘅，應該。咩搞事啊？控制啲小朋友。你係咪呢度負責人啊？有負責人喺度嘅。邊位係負責人啊？唔係你係邊度㗎？我係補習導師。呢個係佢自己嘅。我係補習導師，係。你叫咩名啊？你要負責人。啊，小姓楊嘅。係，咁就想請問下咧，點解出邊有啲學生嘅成績表咧？係咪呢度嘅學生啊？想了解清楚。呢啲就你同我上。O K，好。好啊，嚟啊，講。出邊係有油麻地天主教嘅學生係咪啊？我想請問清楚係咪啊？係啦，好，油麻地天主教學生。跟住咧？係有陳曉南呢位同學係咪啊？係啊。唔該喺咪度啊？喂，請你指示佢出嚟啊！唔喺度喎。喺邊度啊？我哋啲學生關唔關你事？呢個係咪你嘅學生先？我教過呢位學生嘅，而佢嗰個年度07、08年度我係教緊佢嘅，佢有冇可能喺呢度補習啊？唔該，你了解清楚先啦。07、08年度佢唔喺度補習，佢係我嘅學生喎。咁佢係咪喺度補習？唔該，OK，喺邊度？叫佢出嚟啊！陳曉南同學喺邊度啊？我想問下你係咩人啊？你係補習老師，你係咪呢間補習社嘅補習老師啊？我唔係，所以想問你清楚咯。我想問你問清楚呢度負責人咯。OK，咁你問下我點解會有呢張嘢係咪啊？係啦。咁我又問下你，你點樣證實佢係你嘅學生啊？哦，好簡單，我唔需要證實我嘅學生，你證實你嘅學生，因為係你練出嚟㗎嘛。我需唔需要同你交代啊？唔需要同我交代，唔緊要。咁你做咯，講完啦。唔緊要，叫教育處嚟啦，叫同教育處交代好嘛？好啊，就咁做啊。好啊，唔該你打電話去教育處嚟。我使唔使聽你吩咐做嘢？我問你，唔需要嘅時候你講乜嘢？講乜嘢？我需唔需要聽你吩咐做嘢？唔需要，但係你係咪需要交代啊？我需要同邊個交代？你同我講啊！同家長交代。邊個家長？所有嘅家長。邊一個家長？你關唔關呢個事？關呢個事，因為你用唔係你學生嘅成績嚟招攬家長、招攬學生。你點樣證明呢個唔係我嘅學生？你證明唔緊要㗎，慢慢嚟啊，可以慢慢嚟㗎，可以慢慢嚟。你有權走嘅，有權，但係我唔會要求你留喺度。好啊好啊，唔緊要啊，搞清楚件事啊！呢個學生同埋關啟智係咪你學生啊？喂，我需唔需要同你交代先？唔需要，但係你同家長交代，你要同家長交代。你叫家長同我講。我而家叫你出去，我仲俾機會你走得未啊？而家翻去先。你唔俾我走啊？你點解唔俾我走啊？我唔係俾你走，而家我報咗警。好啊好啊。你而家喺呢個警方入邊係咪？係。係，你可以解釋，你可以解釋。我入嚟詢問得唔得？你打開門做生意嘅喎，唔俾人入嚟㗎。我一早講咗你走啊！我有權唔做生意㗎係嘛？係咪？你唔做我生意，你應該好識係啦，你應該好識法，我都熟悉法例啊！我而家邀請你出去，你仲有機會出去，明唔明啊？差人嚟到我就差人嚟咪嚟咯，冇所謂啦。我唯有俾呢段片佢睇咯。俾咯，我都俾呢段片佢睇啦。我俾教處睇咯。你咪俾關啟智係咪你哋學生啊？你咪俾教處睇咯。 OK。記住學生有個權。了解清楚，念出嚟嘅學生成績表一定係你哋學生先，係咪先？我邀請翻你出去。唔係嘅就唔好念出嚟啦。咁樣行騙啊、欺騙㗎。喂，陳超未到，而家仲喺度，唔緊要啦。你好，係。你好，你好，咁其實我係咧就我決定咧，唔做佢生意，佢而家喺度。唔係唔做咗生意，我係想查詢一啲課程嘅。你唔好查詢，我查詢一啲做課程。佢生意，你唔好話查詢，明唔明啊？查詢都唔得啊！你咩權利唔做我生意啊？邀請佢離開。你咩權利唔做咗我生意啊？我入咗嚟㗎，邀請佢都唔。你係咪老細啊？其實阻住我哋做生意。我係老細，你係老細我唔做生意，講完啦。嗱，唔做我生意唔緊要，我查詢得唔得啊？喂，唔得喎，我唔做你生意，查詢啲乜嘢？你答我啊！我查詢出邊嗰啲學生係咪你嘅家長？係咪你家長？係咪你家長？你係咪佢家長？唔係，但我問過佢家長啦，我問過佢家長啦，劉先生，係咪想搞大件事啊？你蝕底㗎咋 ？OK？喺黃埔度，咁佢知我哋學生。咁我出邊嗰啲學生成績表咧就唔係呢度嘅學生嚟嘅，而係我以前間補習學校嘅學生嚟嘅。咁有人就盜用咗，攞咗嚟呢度去做宣傳。
去欺騙啲家長，以為係呢度嘅學生係名校嘅學生，唔該你哋報警啊！係啊，或者係啦。因為佢講嘅情形同埋呢位先生講嘅情形，同埋佢哋出面啲嘢，因為你哋兩個嘅補習嘅出現問題啊。唔係，我希望佢而家啫。係啊，你出嚟講好唔好咧？出嚟呢度講好唔好？唔好啦，唔好啦，嚇？唔好。你阻住。我有權入嚟，你打開門做生意嘛，係咪？打開門。唔做我生意唔緊要啊，唔俾人入嚟啊！出嚟門口講啦，好唔好咧？係咯，你唔好妨礙人。你如果覺得等於有個賊入嚟偷嘢咧，我應該。咁我冇偷嘢，我有冇偷嘢啊？我掂過呢啲啊？你喺度你影響緊我哋利益 ，OK？大聲唔代表有道理㗎，你出翻去啦。出去講好唔好咧？嘈啫。你同啊，你唔好啦，等警察嚟先啦，我唔介意。頭先佢話唔俾我嚟，因為警察嚟啊嘛。報警啦，報警。因為我都知你㗎。搞到佢喊，明唔明啊？佢點喊啊？佢喊咩？喂，入翻嚟，喂，落入翻嚟。你唔好咁大聲啊！咩翻嚟啊？你話佢有啲人喺度喊緊啊！唔好咁大聲，唔好嘈。不如都係。我話俾你聽啊！唔好嘈，唔好咁激動。你搞緊我來啊！等差人嚟，唔好咁激動，你放心，我唔會喐手腳嘅。唔好喐就係啊！你大聲，我大聲咯！大聲咯！唔好指手，唔好。再大聲啲得㗎！唔好嘈，等差人嚟，唔好。你而家坐咩我地方啊？明唔明啊？如果我之前唔識你啊，我馬上殺咗你啊！唔好喐手。人權法我都冇罪啊，知唔知啊？唔好喐手，唔好。我講法律。先生，行出去啦！唔好喐手。哎呀，好驚啊！唔好喐手嚇，唔好。你知道你發生咩事我查詢得啦唔得？我查詢得唔得啊？我講查詢資料得唔得啊？唔做生意我查詢得唔得啊？查咩詢啫？唔好篤手查詢教處咯。唔好篤手。查詢。喂。佢仲喺度唔肯走。你出去講好唔好咧？佢仲喺度唔肯走。唔好咁嘈，出嚟出邊講好唔好？我而家要請佢出去㗎啦。嗱，我想問下你，呢位先生，你打算點樣做先？係咪要報警先？一定報警。一定報。你出嚟因為佢而家搞到我女喊。你出嚟呢度好唔好咧？冇喊啊！唔該搞清楚啊！我叫佢入翻嚟，你叫佢唔肯啊！啊！全部喺度喊啊！我想拍段片俾你睇啊！你有冇拍到啊？拍到攞嚟睇啊！唔好喺度你睇下我，人哋。你而家繼續拍緊啊！你喺我私人地方拍緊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你最好攞段片俾我睇添啊！明唔明啊？犯法啊！係咪犯法啊？楊生係犯法㗎！你犯咩法？邊條法？擺上 YouTube 邊條法啊？你喺私人地方度攝影啊！你問過我未啊？唔好。你問過我未啊？唔好喺呢度嘈嘅學明唔明啊生，？你未問過我喎，我有權拒絕你拍攝係嘛？係咯。出嚟講啦，唔該你。仲有我影咗你拍緊㗎，明唔明啊？我唔搞大件事，因為我俾嘥錢到你咋。哎呀，好驚啊！楊生，我好驚啊！你唔使驚，我好驚啊！你一定收還你資訊啊！哎呀，好驚啊！今日睇啦，講埋先。好啊，拜拜。係啊，家長你可以睇下，出邊有3間學校嘅學生咧，從來你睇下入邊有冇呢3間學校學生？英華小學、陳守仁小學同埋呢個油麻地天主教，你揾到一個嘅咧，我幫你，我俾你2個仔免費1個月補習，我俾錢，我出錢，我話嘅。你揾到一個，頭先門口3間小學舊生，2個仔1個月學費我俾。你出嚟先。查咩詢啫？唔好篤手。查詢教處咯。唔好篤手。查詢。